四月八九，二一月廿三，四日。你讲呢？我记得一日一到一到嘅一月廿六嘅，四五年嗰阵我翻嗰阵，第四日咪就请假水痘，嗰度好翻晒。夜晚走咗去天耀嗰间街嘅食饭，其实一六年一月廿三号嗰日最冻嘅嗰日，寒潮啊！去咗湿地公园嗰度影相，記得早餐啊，晏晝都係食咗芥豬肉飯喺宿舍後咯。2017年一月廿二嘅，去笑起第二日朝頭早起，我基本上瞓唔到覺，因為好熱。雖然嗰度好凍，但係因為三個人逼埋一齊瞓，所以好鬼死熱，焗。朝頭早起身已經聽到只出邊嗰啲雞係咩叫啊？跟住後屘食個早餐之後，我喺附近買咗一啲嘅，買咗啲炮仗仔喺度玩。你覺得買咗幾排炮仗喺度？咁炮仗仔點完火之後，幾秒先爆？但係嗰啲成排啲炮仗咧，點完即刻爆嘅。仲記得我嗰陣拍，我屋企人幫我拍片嗰陣時，因為我一路望住鏡頭，所以就唔懷疑嗰個火咧燒著咗個炮仗，跟住爆炸喺我手度，隻手好多流火。12:00睇嗰個食完晏晝之後，即刻翻屋企，即刻就坐翻車去翻肇慶嗰高鐵站度，坐翻去肇慶高鐵站，即係坐嗰個地方啲人嗰啲車走去肇慶高鐵站，見到有車即刻衝過去坐高鐵。去到佢嗰啲深圳嗰啲車站，坐翻車去翻福田口岸。福田口岸即係落馬洲啊！去到落馬洲過關，去翻香港區域嗰度，即刻有翻 WiFi， 望到部手機99個 message。後屘後屘落馬洲坐巴士翻去天水圍嗰度，夜晚8:00。吃個面試，翻到屋企打了一 round BF1， 四人嚟嘅個，即係嗰啲大陸咧，我哋諗起去拜山，不過都好耐以前，基本上都好耐冇去，甚至依家唔想去。
啊，比如讲咧，前年2020年，即系22个，呢一日咧 ，last 中我哋中六 last day， 仲记得嗰阵我就揾我哋班嘅同学仔喺度签名，签个名喺自己件衫。女班長都自己個再揾，防彈都要揾。選修化學，我化學堂地堂都應該將搭照，個成衣衫仔嗰啲簽名就淨都頂住先。食飯嗰陣時影低，不過 Excel 機啲相洗曬，資料就叫冇曬。合照嗰咧？見到件衫，全部都係講咩 DSC 加油啊！將來揾一份好嘅 job， 但係我最近都冇乜嘅 job。後尾食完飯之後聽到個講座，就關於升學。放學我臨臨翻到屋企之後，攞住部手機影我件衫，不過 XR 不過唔見咗。啲相喺 XR 嗰度，1月23日，係我哋中六嘅畢業祈禱會，兼且。畢業之後活動，我照舊都係著住件寫滿咗字嘅衫。完咗之後，走翻學校嗰度活動啊嘛。陳簡單見到嗰個化學陳 Sir 嚟，記得嗰個陳 Sir 屌鳩我。知點解聽到嗰個阿 Sir 講，聽到陳 Sir 講咩嘅話？喂，指揮官咧，佢女班長咁嘅指揮官，佢變咗好多，唔知講咩。O K， 去到禮堂嗰度又係嗰啲活動，但係我就睇嘅啫，著住。穿著件班褸，跟住同阿 Sir 影相啊，後尾嗰啲自由活動去食嘢，去周圍影相。不過我冇影相，就是、有嘅，又化學一齊啦。不過幾多會完咗之後，我哋成班影緊相，啲相喺度，十一朋友喎。我同我 friend 幫我影咗，喺旁邊個位玩人睇。跟住我哋畢業影咗相，即係即係話畢業我影相。咁佢自己走嘅，我仲記得嗰張我兩點幾已經走咗。佢買嘢食俾我屋企人，我自己都食飯。雖然知畢業呢個活動難忘，
玩曬，都係最後一次我哋成班喺度做。之後都係補課啦，不過補課都係 OK 嘅。第一波疫情啊，仲記得嗰陣第一波疫情，開頭話武漢嘅華南海鮮市場有人染疫，後尾香港有啲輸入過去，咩去過武漢嘅人瀨得肺炎。跟住甚至出現本地個案，激鬼依家第五波，葵涌村係爆發得最犀利，初步確診有100多宗，旁邊嘅葵涌商場嗰啲鋪頭都開，基本上葵涌村起碼有5棟樓都強圍封強檢，因為葵涌村係死爆發啦，葵涌村有170個人染疫。一葵樓有120宗，最嚴重的屋邨。球玩夜市勁傷話啦，有一個 moment， 我麻花同見到有成堆 AI 揸住個嘟嘟車度，我就幻想緊係咪玩緊賽車。那班人在那洗，那班人在那洗板，又說什麼？因為一次嘴戰而成為了一張咪咪，因為我一次說到話關什麼事呢，即刻變到迷因，我相信你都挺認得，說到好像那個人個個都會喜歡一樣，針對我一個。幾有比較算啲人喎咩？其他都係啊，謝普嗰張謝嚟去都係嗰個迷因，冇樂趣啊！你好無聊，一句嘢可以代表隊展，冇邏輯死板嘅，係咪中意我咧？基本上真係每次都係個 post 度擺啊，嚟去都同一班人，無論威發貨嘅就叻。你覺得好驚唔驚？每一啲都果然一堆所謂高手，去到依家仲喺度 po， 真係無聊到撲街。所以話如果你唔想見都可以。除非你要看後尾我限制了那個人成日都切全部都在我的 post 上講，不是鋪這個迷因，所以我決定呢限制了他，他就不可以在那裡留意的，他只可以看。喂，你去洗板啦，你一洗板的話不要怪為什麼突然之間留到言，因為我限制了你，從未試過玩咁耐，就得試下呢個喺衰玩。基本上，我睇到成隻 game 得6500個喺度玩，所有 game 裏面最少嘅。BF 5到20000多個，但係一隻 game 得6000幾，我可以話嗰個數字咧可以越嚟越少嘅。越少好似黑拉咁樣。